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台式炒麵，好容易煮又好食，包你同你小朋友都中意。Let us begin。你見到好多材料，但係唔使驚。Hello，我今日會教你哋點樣煮呢個台式炒麵。你會見到好多材料，但係唔難做嘅。首先我哋有蝦啦，同埋最好有蝦殼。跟住呢，嗱，我哋會有芽菜啦、巴心菜啦。但係你如果唔中意用呢啲，冇問題，你可以用白菜又得，用西蘭花都得。咁跟住我哋有豬肉絲啦、冬菇啦，跟住切絲，跟住洋葱啦、葱啦，有少少薑，跟住半罐雞湯。咁啲浸冬菇嗰啲水唔好倒，一陣我哋要少少嘅。咁麵呢，你除咗油麵，你可以用其他各種你中意嘅麵，蛋麵啊都得。但係我呢就會覺得呢，咁多種麵，油麵去炒呢一個台式呢係最好，因為佢一陣到臨尾嗰陣時，佢要吸嗰啲湯啊。佢油麵係會比較吸，同埋比較整得好啲。嗱，冬菇要切絲啦，豬肉要切絲啦，跟住啲葱呢又係切絲啦，洋葱又係切絲啦，跟住葱呢就可以切大概2寸左右啦，切段啦，葱段啦，咁啊擺落去，咁啊要啲色嘅啫，咁啊唔係話一定要好色，咁你可以切啲葱粒都可以，睇下你個人中意。咁首先呢，又係同平時一樣啦。如果我整蝦我就一定吸乾水先嘅。咁咪攞廚房紙就吸乾，因為蝦你吸乾咗水呢，你一陣落咩調味料呢，佢就吸乜嘢落去隻蝦肉入面，咁就會更加好嘅。咁所以我每一次呢，你都係吸乾水，洗乾淨，吸乾水。今次呢，我哋落嘅調味料呢，就要落生粉1茶匙，跟住之後呢，就落少少鹽，少少好啦。因為我哋一陣成個麵我哋都會落豉油、落鹽嘅，咁蝦就唔使落太多調味料。咁落少少鹽，落少少生粉，跟住呢就去攪勻佢。攪勻之後呢，就擺埋一邊。咁豬肉呢，就點醃呢？就落1茶匙嘅豉油，同埋1茶匙嘅生粉，又係攪勻佢。跟住之後呢，就擺埋一邊，因為我哋呢之後要去練呢個蝦湯啊。煮呢個蝦湯嗰陣時呢，就有呢兩樣嘢呢吸收咗嗰啲嘢。咁點解要落生粉呢？蝦嗰啲呢會滑啲，咁豬肉嗰啲一樣就冇咁容易話煮得柴啊，唔好食。咁你呢去醃嗰陣時呢，就記住一定要攪勻，就唔好等佢有啲有啲冇。你唔想用手嘅，你攞匙羹嗰啲都得，就係盡量就要 make sure 佢攪勻啦。好啦，我哋而家要煮麵啦，同埋練蝦湯。咁你見到我隔籬有個煲係煲緊啲熱水嚟煮麵嘅。咁蝦點樣整個蝦湯呢？就首先攞個 pan 落啲油，就炒香嗰個葱頭同埋嗰啲薑。咁落薑先嘅，所以你見到我呢，即刻自己好似搞錯咗嘢。係啦，落薑先嘅，因為呢，你啲蝦殼始終有陣腥味㗎，所以要落少少薑去辟一辟味，同埋一陣個湯有少少薑味呢，你變咗煮炒麵嗰陣時呢，就唔使落薑嚇，因為有陣時啲細路仔如果係有啲薑絲有啲薑呢，咁佢哋唔食呢，就所以呢，就係薑落呢邊。咁呢，跟住落啲蝦殼，咁由佢哋煎一陣。咁煎佢大概20-30秒咁呢，跟住你呢，先去落呢個雞湯。咁點解落水就唔得？落水都得，但係落水呢就會落少少鹽，
同埋呢個出嚟呢個味呢就會炒麵嗰陣時個味呢就會差少少，所以我都會用翻雞湯嘅。咁啊半罐就得㗎啦，唔使話一大罐咁樣倒落，因為你越多呢就變咗湯，一陣就變咗湯麵就唔係炒麵啦。咁台式炒麵其實有好多時佢哋呢就係落呢啲咁嘅湯，咁呢就等個麵炒到呢吸晒個湯水，咁你又見到少少濕濕地，但係就冇汁嘅，咁就唔係話好似我哋香港燴飯啊或者濕炒麵啊濕炒河咁，唔係，佢唔係話之後打個芡嘅，佢純粹係將個炒麵呢吸咗個湯，等嗰啲麵啊同菜嗰啲呢有陣鮮味喺入面。嗱，你而家煲啦，煲到佢滾呢，熄得火。跟住呢就隔晒佢，你全部嘅薑啊、葱啊嗰啲蝦汁，嗱呢度呢就落2湯匙嘅冬菇水落去。如果你話我冇喎，都唔緊要嘅，只不過我等佢有啲，因為你呢邊嘅材料同炒麵嘅材料一樣呢，咁你一陣撈埋一齊呢，就唔會話有啲唔夾啊。嗱，你睇過晒啦，我乜都唔要，淨係要個湯嘅啫。咁嗰啲全部呢都可以倒啦。嗱，咁跟住呢，我煮緊個麵嘅同時呢，就可以炒個餸。唔同嘅麵佢煮嘅時間唔同，咁你哋自己睇翻啦嚇。咁就麵就要煮熟嘅，因為你落之後落去係兜嘅，兜一兜咁去吸嗰啲湯汁，你唔係到時嚟煮熟佢。煮熟咗擎乾啲麵。咁呢邊呢，炒料呢，就先炒洋葱。咁洋葱炒到佢有少少變色啦，跟住就落冬菇絲。冬菇絲落埋之後呢，炒佢大概30秒啦。咁之後呢，就可以落豬肉啦。咁豬肉呢，就唔使話我要炒到佢熟，唔使5-6分熟啦，就搞掂噶啦。因為你之後一路會喺入面一路炒，一路落其他料嗰陣時，佢基本上係會熟嘅。咁嗱，你而家有佢哋炒一陣啦，落豬肉啦。咁跟住呢，就開始落菜，同埋再慢慢落海鮮，永遠落最尾嘅，所以蝦係最後先落。嗱，你而家見到佢仲有啲粉紅色，唔緊要嚇。跟住我哋而家就開始落啲菜啦。嗱，都好似我咁講啦，菜係其實睇你，因為我啲小朋友中意食呢兩隻菜。咁你唔中意，我中意落白菜又得，中意落其他菜都冇問題。甚至你話你中意蘿蔔都得。你會見到我好少落蘿蔔，因為我個人麻麻地蘿蔔，所以你見到我煮親呢都冇話我唔係為咗特登去整靚嘅色而煮一陣嘥咗佢。咁我唔想嘅。但係你中意，譬如可以嗰啲蘿蔔切絲啦，跟住擺埋落去一齊炒，咁咪靚啲啦個顏色。咁由佢哋炒一陣先，唔緊要。跟住呢就擺喺度，因為個芽菜你擺喺度咁，等佢熱力呢熱一陣呢。跟住之後呢，就擺個葱段擺入去之後呢，咁就兜一兜呢，就可以落嗰個蝦湯啦。咁蝦湯因為有佢喺度煮一陣，咁等啲菜啊嗰啲就會腍啲，同埋可以吸咗嗰個湯。咁最尾呢，就落麵，跟住就調味啦。嗱，落完呢個之後，落蝦，你挖個窿仔就俾啲蝦落去。蝦因為好快就熟噶，所以盡量係喺差唔多你搞掂之前，你先好落啲蝦。嗱，因為你呢個你再兜一兜啲蝦之後，你基本上就落蝦湯、落麵。跟住去兜一兜，跟住就落啲調味料，跟住就上碟噶啦。所以就蝦係最後先落啊。嗱，你見到啦，佢好似哇，點解好似仲係好濕咁？唔緊要，你當你個麵落去呢。兜一兜呢個麵就索晒啲湯噶啦，所以呢個湯唔好落嗰個蝦湯，唔好話整好多。我等我整多啲先，我有整佢1罐蝦湯唔好。但係呢，如果你個蝦有蝦頭呢，出嚟仲香嘅，因為我呢就買雪藏就冇啦。咁而家呢，就落2個湯匙嘅生抽，跟住之後呢，就落2個湯匙嘅老抽呢，係去
整個色嘅啫。所以呢，就你話我唔中意落嘅，你落1個湯匙或者甚至唔落老抽都得嘅，因為佢純粹係俾色，咁等你個麵炒出嚟呢，就個色就更加靚嘅啫。你唔落都冇問題。咁但係你話我唔落，但係我又想佢咁鹹啲嘅，你哋食得，因為我要煮嘢俾小朋友呢，你見我冇乜落鹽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食鹹少少，可以落1茶匙嘅鹽，鹽就要茶匙好啦，因為太多呢，一陣鹹得滯你就救唔翻。但係如果唔係呢，你到食嗰陣時你自己再分開落鹽落胡椒粉冇問題嘅嚇。咁好似我呢，到我分開咗之後，到我食嗰碗呢入面呢，我就會落少少白胡椒粉嘅，調個味仲更加香。但係呢個因人而異，所以我就冇喺度落嘅後面啲調味料。而家就等我試食，等你睇下有幾咁好味啊！如果你哋有機會試下煮呢個餸，真係好容易煮嘅台式炒麵。佢呢就唔係靠鑊氣，但係都好好食噶，又屋企煮又方便。如果你中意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同埋 click 個鐘仔，等我有新 video 你就唔會錯過，同埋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希望下次煮嘢食見到你哋啦，拜拜。